先講咗台灣先啦。嗱，台灣咧花東，即係話咧台東同埋花蓮咧，係先後咧喺17號嘅夜晚去到18號嘅晏晝咧，係發生咗非常多次嘅地震。咁如果你話有感地震啦，咁你去到可能2.5級以上咧，可能超過100次啦。咁而當中3級以上嘅咧，可能都咧超過70幾次。嗱，今次地震有啲特別嘅，咁大家咧當17號夜晚咧係發生咗尼克特制嘅5.8級喺花東喺呢個東喺個台東發生嘅地震咧，大家以為咧嗰個係主震嚟嘅，咁但係點知咧就喺琴日嘅晏晝2點44分啦，咁咧就喺台灣嘅花蓮咧係發生咗另一次咧比較強烈嘅地震，個地震咧係就曾經傳出嚟啊。美國的地震中心曾經傳出嚟啦，話地震強度去到咧就係7.1級嘅。咁咧日本同埋美國因此發出咗海嘯警告。咁咧就但係咧台灣後屘修正翻咧個地震強度只有6.8級，係淺層地震嚟嘅。咁咧只係深入地底7公里嘅啫。咁即係話咧地面咧係震盪好劇烈嘅。咁咧大家如果喺上影片就見到咧。有啲水池啦，包括有一個釣魚或者釣蝦場啦，亦都包括一個酒店啦。有一個網紅咧，就喺個酒店度開緊咧，可能 party 嘅。咁佢影住咧酒店嘅泳池水咧，係波動都好緊要。咁咧，包括釣蝦場，包括酒店泳池水波動得好緊要，係可以咁樣攞來攞去。咁你可以見到咧，地震強度係非常之強烈嘅。嗱，一個強烈地震咧，造成一啲傷亡嘅。咁咧，嗱，而家第一個咧就係咧，造成一個人死亡嘅。咁而死亡要有一個人死亡之外咧，就仲造成咧142人受傷嘅。喺今朝最新數字咧，係去到142人受傷嘅，受傷數字可能仲要升緊嘅。咁啊，讀一讀咧就受影響嘅地方啦。咁咧就昆崙大橋咧斷裂嘅，成條昆崙大橋咧幾公里啊嘅大橋咧斷裂咗。咁咧就暫時冇人傷亡啊，不過咧有人咧跌咗落橋底20米嘅地方。咁咧就係個橋咧成條冧咗。咁嚟高寮大橋斷裂啦，3人咧就跌落咗，咁已經救起啦，仍然有意識嘅。咁即係有受傷，咁但係咧就係仍有意識嘅，係嗰條咧高寮大橋。咁另外玉里咧房屋咧倒塌嘅，咁咧包括咗咧就係玉里大樓啦，嗰度有間71店鋪嘅，咁啊4人咧獲救。咁咧就當時係星期日嘅晏晝，咁咧理論上咧喺依一啲咧71，即係話啲便利店度咧係應該幾多人嘅。咁好彩咧個大樓倒冧嘅時候咧個人員咧係冇安全嘅，救得翻㗎。咁跟住玉里春日國小咧倒冧嘅，咁咧就有一間小學倒冧，不過當時咧就係假期嚟嘅。咁另外60石山啦，咁啊赤科山崩，咁咧就遊客咧300-400人咧困喺山上。咁因為琴日星期日啊嘛，咁咧就好多台灣人咧嗰度咧就去行山啦。咁啊玉里石山、60石山啦，咁同埋咧赤科山咧就山崩。咁啊結果咧就有300-400人咧係困喺山上邊獲要咧就救援嘅。咁另外東里車站咧就火車傾側，咁咧就係月台咧就倒冧嘅。咁咧就你見到大家見到一架火車咧，有一個列車咧就係咧就傾側咗。咁個係東里車站。咁另外咧有一個水泥攪拌廠咧，有水流預拌工場啊，即係話咧水泥嘅一個咧就係一個咧就即係應該係講係呢個咧石屎嘅混凝土廠。咁咧有一個工人咧就被一機器咧冧落嚟壓住咗。咁結果嗰個工人咧係不治嘅，咁有一個人死咗。咁而喺台東咧成功鎮咧就係一個骨子山咧就塌方嘅，咁咧就造成咗一系列嘅一個意外啦。嗱都叫好彩噶啦，咁咧就發生嘅地震嘅震央咧就唔算人口稠密嘅地方，咁咧都係咧喺花蓮，咁但係咧就唔算人口稠密嘅地方，咁所以咧相對嘅傷亡咧係相對低。咁但係6.8級地震咧，事實上係大嘅。咁嗱，跟住咧有好多地震學家啦，或者網上好多討論啦。咁就係話咧，琴日台灣嘅地震比較特別啊。嗱，地震咧就係板塊之間嘅移動啦，咁就一高一低啦，咁大家都互相摩擦，摩擦之下咧就產生嗰個能量。咁如果咧摩擦要棘住咧，佢棘一棘，突然間咧個能量儲咗好多喺度，跟住突然間推一推咧，嗰個地震咧就會強烈好多噶啦。咁琴日咧就去到咧6.8級，咁即係話咧喺太平洋板塊，咁即係話咧呢個太平洋地震鏈裏邊咧個地震嘅環裏邊咧呢個板塊嘅移動咧係有一個佢已經儲咗幾大能量喺度，而喺台灣咧啱啱個位棘住咗，咁咧琴日咧就釋放翻，咁咧原來連棘兩下，咁咧就分別咧就喺呢個咧台東同埋咧跟住咧喺10多個鐘之後嘅花蓮咧，咁咧就結果釋放咗好大嘅能量。咁嗱，咁樣釋放能量咧，可能對台灣嚟講咧係安全嘅，因為台灣嘅附近，即係話太平洋呢個地震帶咧嘅台灣附近咧，係已經釋放咗好多能量噶啦。咁但係對於喺個地震帶嘅附近地方咧，由新西蘭去到日本咧，咁究竟係咪咁咧？但係睇翻原來咧，喺早嘅7月同埋8月咧，咁分別咧喺菲律賓，即係同一條地震嘅火環啦。
咁咧就喺台灣嘅南邊，分別菲律賓咧同埋新西蘭咧都發生過強烈地震嘅。喺七月咧，菲律賓發生個七級地震嘅，咁就喺禮信島。咁跟住咧，新西蘭嘅外島咧亦都發生過咧六點幾級嘅地震。咁即係話咧喺成個依個太平洋板塊咧，其實向內推依個過程咧，喺咗喺七月咧。已經儲了很多能量在這裡了，分別就在呂宋爆發那次，在呢就是這個就是在新西蘭都爆發了一次，而去九月呢就去到就台灣爆發，即是說呢能量取到的能量呢是分別呢就在呂宋、在新西蘭和在台灣呢就釋放了，未釋放的地方呢就恐怕是日本，就是因為整個板塊呢就向這個方向移呢，結果呢就會導致咧，就係個板塊同埋另一個板塊之間嘅能量儲存喺度，佢棘住咗嘅話咧，就繼續有力量擁緊啦。當佢擁到個棘住嗰個 friction， 即係嗰個阻力消失咗咧，佢突然間就會推喐噶啦。咁咧即係話咧，越棘得緊要，嗰個板塊儲嘅能量就會越大。嗱，大家見到咧就係先新西蘭嗰個強度咧六級，咁跟住去到菲律賓咧係七級，去到台灣今次咧就係分別有一次五點八同六點八級。都接近七級嘅啦，六點八。咁即係話咧，下一次咧，如果個板塊繼續向北移，嗰個能量咧向北行嘅話咧，嗱一路新西蘭去呢個菲律賓，菲律賓再台灣，嗱依個就係我估計啫，而唔係專家講嘅，就純粹我估計嘅啫，猜度嘅啫，冇科學根據，因為我唔識噶。咁咧，但係最簡單講咧，有機會咧，即係話咧會喺十月到十一月咧，輪到日本咧可能出現一個比較顯著嘅地震。日本都成日地震㗎，咁啊最近少咗，咁會唔會個地震少咗係個板塊棘住咗咧，儲咗好潛藏好大能量喺度咧？嗱，不過日本咧喺個地震預先警報上面咧做得好好喎，咁咧就嗱唔知日本咧就將會咧就隨時開放㗎啦，咁咧就係咧岸田文雄咧將會可能依幾日咧就會宣布開放咧日本嘅旅遊，開放完旅遊之後咧，日本就會出現咧就可能香港人咧都願意去日本玩。嗱，十月一號咧國慶假期咧，我都唔知有幾多日年假。咁但係咧，可能好多人咧都會趁國慶嘅假期咧就去玩嘅。咁如果真係咁嘅話咧，咁大家可能要注意啦。可能十月份咧，你要睇留意一下日本咧會唔會潛藏一個比較大嘅能量。咁咧就佢咧就會出現咗一個比較顯著嘅地震。咁嗱就嗱啲嘢睇一睇。咁咧就希望 touch wood 啦，亦都希望咧就係烏鴉口。咁咧就係唔好發生咧再發生啲天災人禍。咁又或者咧就算真係咧潛藏咗好大嘅能量都好啦。那個天災呢都在無人區發生了，震完之後呢就沒有影響就算了。